我知佢日落場嗰鞋就啱嘅。有啊，入咗。入咗6928，69號入嘅。佢3秒。還好，暫時冇話好熱。我想知佢自己個 lift 係咪已經拜拜咗？知喎，你同佢熟啲吧？我唔知啊，我見到好似未打完㗎嘛之前，但我唔知佢係已經完。成日俾埋晒閪作，咁佢接唔接得起咗？俾埋晒988嘅我。唔緊要，翻去。收個先啊！每人收個先。8秒。佢考個球證牌，但係咧跟佢考佢頭頂嗰個又好鳩屎咁嘅嘢。學界考咪得咯，學界球證應該唔難考。唔係啊，但係佢跟嗰個係好鳩屎，俾人貼咗 B 權，我唔想跟嗰個。嗰隻嘢太鳩屎啦。係啊，你成日喺佢俾人賣咗條友。真係㗎？我有 send 過俾佢。正常咁我好難追佢。
呢個要食個頭。夠啦夠啦，冇啊。咩啊？夠啦夠。呢個死劇嘢，所以就好鳩屎啊佢。但其實都好煩嘅，佢嘅鳩屎程度係呢個堪比。跟上學我唔知如果我同佢講我想考，我跟佢考嘅話，佢對上嗰個就係佢咯。啊，應該正常嚟講係咯，所以我都唔知。因為我做球證，我哋係嗰啲人係球證，即係同我點樣講，我都唔會改變我嘅做法。你就成日俾人鬧咯，我肯定。考咗先。冇啊！不過學界球證係幾抵做喎，我覺得。雖然佢人工唔高，應該都係around 700。你講做翻台，但係唔係8秒。啱啱做嗰啲應該冇咁高，又冇。一係。但佢哋係要唔可以隨係啊，因為你3球就輪住吹啊嘛，學界係。但係要做室外喎。係啊。但因為學界咁你 around 10月11月嗰陣開波。10月11月嗰陣係 A grade 啊。咁你 A grade 開波，如果我依家去考咧，咁我就可以吹出年學。啲人話好傻嘅都考到車牌，但係都係人，你唔可以。要睇考嗰個人咯。考呢啲係真係好睇邊個同你一齊，即係邊個監考。哈哈，search 下先。1分鐘。唔係思遠啊，應該思遠啊。OK 啊，思遠。誒，夠鐘，而家成日同一球證。起手啊！佢唔係起手啊，球證。都好，騷擾到佢，影響到佢都夠啊！真係收波，真係收波。我唔信，真係收波。rebound，頂位。好啦，rebound，係咪啊？